我啲朋友啊做得咁靚啊，都唔話俾我知，早知啊我一早就嚟整啦。年紀大咗咧，咁嗰條眉咧就開始啲眉毛甩得多咗啊，咁啊變咗條眉幼咗啦，咁就變咗睇落冇咁精神咯。咁今日幫 Shanti 整眉啦，咁佢本身以前有做開過以前嘅舊式紋眉嘅，咁我就覺得咧佢以前唐眉啦就好似望落去彎咗啲，同埋眉巴耷咗落嚟少少啦，再加上以前個顏色已經夠咗啦，咁變翻啲灰灰藍藍嘅顏色啦，咁我哋今日啦就幫佢重新塑造翻一個新嘅形狀啦，咁做翻啲啡色嘅顏色啦，咁同埋拉翻長少少我哋嘅眉頭位置，落翻少少，令到個尾巴望落去嘅視覺高翻少少，望落去會精神好多㗎。而家做完咗之後咧，我覺得靚咗好多啊，同埋精神咗好多。最緊要咧就係覺得自然咗好多咯。咁而家咧做呢個秀眉咧，就覺得咧冇咁實色啦，同埋咧係精神咗，同埋後生咗。咁我第日咧出街咧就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去化妝啦。化妝師唔得閒嘅時候，我自己都可以搞得掂自己條眉啦。原本咧嚟整眉咧係要2980蚊㗎，而家只有你揸住綠油卡咧，你就可以以980蚊嘅價錢就做到啦，係咪好着數咧？